讚咗，得閒請你飲茶哥哥，讚我唔夠。但係我都讚你啊，好講你啦，譬如讚你。有廣告咗你嘅條蛇頭30蚊叉燒啊！做咩好啊？係啊！我哋打工啊，分分鐘唔喺度啊，人哋先揾係嘛？唔得啊！多謝晒你啦！咁係嘛？嗰啲氣泄晒出嚟，發毛啊真係爭一半氣啊！多謝晒，有啲魚夾仔，先生你咧？好啦，燒油雞飯好。燒油雞飯，我哋多一輪先。見到你站得咁樣，我係會打開嚟就抽嚟俾我。好，多謝晒你小姐，知道不？本身燒鴨啊，知道不？我係知道。呢有隻。整個大嘅。咁就今日冇琴日咁忙啊嚇。係啊，多謝晒。琴日真係做到。3個都搞唔掂，係啊！琴日點解咁多人嘅？一個收錢，一個包嘢，一個斬嘢都做咗個幾個鐘頭，嗰陣間真係斬唔切，包唔切。加切雞飯先好咯。加切雞。因為依家失咗憶都唔定嘅。有冇部身搞你搞係。咁你呢個爸爸仔唔錯啦，佢而家咧，多謝晒先生。哦，這小雞是多少？40、50蚊，50、爸爸就收你。好啦，沒有啦。先影滷水店。一層都大雞。好。一個切雞飯，一個切雞飯啊！佢嗰啲你問9月16唔知搞唔搞掂啊？都拉唔着㗎。雞飯。
跟餐有餸未？入味。飛龍茶。跟住乜嘢話？呢個嚟㗎，靚仔。哦，再加條啦。阿姐半斤叉燒下，淋叉下。好，特色豬手啦，有喎。我去咗邊啊？係咪隻豬手？你人多你唔快，好快啲一陣嚇。係佢。得啦，唔使斬咁大嚿嚇。細嚿都斬唔到啊！你想我斬細嚿啲，斬咗邊？斬大嚿啲又唔得，係嘛？細嚿爛晒啊！你啲豉油雞係咪？換邊啊？細個。哦，一隻雞啊！嗰啲脆卜卜。哇，今日又咁好嘢喂！我浸隻豉油雞。一隻啊？係。